可能未正式去片之前，先同大家講重要信息咧，就係嚟緊呢個2018年6月8號至10號星期五至日喺尖東嘅富豪酒店同埋帝苑酒店兩間酒店咧，就會舉行呢個小弟 FIFA3.com 網站主辦嘅第3屆香港影音博覽暨流動音響展。到時咧會有好多貼地音響、精品音響、特價軟件、最新嘅 HeadFi 產品、Portable 產品、4K 家庭影院等等等等啦，會有一個目不暇給嘅極盡視聽資源嘅3日，到時見你啦。好啦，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咁今日嘅介紹嘅產品咧就係2000零蚊嘅唱頭放大器啦。咁唔知大家覺得係貴定係平啦啊？咁但係比佢平嘅唱頭放大器咧，喺呢個世界上幾乎係冇。咁但係比佢貴嘅唱頭放大器咧，就多如天上嘅繁星。咁所以嚴格上嚟講，我依然覺得佢係一個平嘅產品嚟㗎。好啦，就係呢個啦。英國 Cambridge Audio 最新嘅 Phono Stage 唱頭放大器 Duo。Cambridge Audio 出嘅產品咧，不嬲咧都係以呢個平靚正取勝㗎啦。同樣有兩款型號嘅，一個咧就只係售價值1400蚊嘅，淨係 MM 唱頭放大嘅 Solo。咁而我今次試呢一個咧就係有 MM 同埋 MC 兩種唱頭放大模式揀嘅唱頭放大叫做 Duo， 咁個價值就係2400蚊。開箱先嚇，呢個好骨子好靚仔嘅 cover。OK 喎，咁樣嘅喎嚇，亦都係 Cambridge Audio 今年踏入50週年嘅新產品咧，所以佢哋成個設計咧就會大幅改動㗎啦。歐式電源線、英式電源線各一條，其他乜都冇㗎啦。另外咧仲有說明書，拎走呢個先，得就係咁啦。嗱，呢一個顏色啊，大家唔知即係覺得靚唔靚啦？其實我覺得幾靚㗎，因為咧呢一個顏色咧係介乎深色同淺色之間，即係你要夾一啲深色嘅機咧，佢夾到；夾一啲淺色嘅機，佢亦都夾到。咁以後 Cambridge Audio 嘅產品線都會以呢種顏色作為主色調，包括今年會推出嘅一系列旗艦產品亦都係一樣。咁啊，前面冇乜特別啦，基本上開關掣同埋減 MMNC 嘅放大。咁呢個咧係咩咧？係個渦輪嚟嘅。點解有渦輪咧？你嘅大家見到啦，呢度咧係有個6.3mm 嘅 TRS 唱頭輸出，唔係 headphone 輸出啊。咁即係話呢一個除咗係一個 Phono Stage， 即係一個唱頭放大之外咧，佢亦都係一個 headphone M 嚟嘅，係一個可以俾你聽黑膠嘅 headphone M。咁即係話，如果大家想聽黑膠，但係又想聽 headphone 嘅話咧，佢可以滿足到你。基本上咧就係 MM 同 MC 啦 ，MC 啦 ，MM 啦，咁中間咧就唱頭要駁呢個 grounding 啦。OK， 咁跟住呢一度咧係一個 balance 嘅旋鈕嚟嘅。我其實都唔係好明咧，即係有啲咁嘅需要就應該就冇乜需要要教 balance 嘅。放大咗之後嘅 line output， 咁你係基本上就駁翻你嘅擴音機啦，乜都得㗎啦。就係 IEC 電源插入邊咧入邊應該有個 switching power supply 啦，因為100W 至240W啦嚇。要留意咧就係佢上兩代產品咧都係外置火牛嘅。咁所以今次咧係內置咗咧，用起上嚟係方便啲。我哋喺駁聲之前先開佢入邊睇下啲咩底。金屬機身呢度咧就係 switching power supply 啦。咁由於佢係一個 switching power supply， 所以佢有一定嘅高頻干擾嘅。咁對於唱頭放大呢啲咁細信號放大嘅線路嚟講咧，就好容易會真係有干擾 fit 咗落去。為此咧，佢就特登裝咗一個金屬屏蔽，吸住咗個 switching power supply， 咁附近咧亦都加咗絕緣啊，令佢更加安全。基本上大家見到一塊線路板行晒㗎啦 ，surface mount 去表面焊接啦，咁跟住就係標準㗎啦。你見到成條 signal path 咧，呢度入，跟住咧做放大，然之後就輸出，咁用呢個最短路徑設計㗎啦。咁呢個通常都係一個即係喺啲入門機種裏面經常出現嘅線路設計方式，因為咁樣咧慳成本之餘，亦都減少信號迂迴而產生嘅 signal loss 嘅失真啊。咁MM 同 MC 嘅放大咧獨立分開兩組嘅放大行㗎。咁所以點解Solo 同 Duo 嘅價錢咧都雖然個銀碼唔係爭好遠，但係計比例就爭好遠，就係因為其實佢呢度嘅放大咧係做多一份嘅。跟住呢度就係個 volume control 啦，係無段電阻嘅 volume 嚟嘅。跟住呢度咧就係 headphone 嘅 M 嚟嘅。
好啦，咁我唔知大家喺接駁上有冇咩疑難啦，我都簡單講一次個接駁啦。咁我而家用緊嘅呢就係呢個 TIA 嘅 TM570。咁我諗好多朋友，特別係啱啱玩黑膠想試下玩嘅朋友咧，都會用類似品牌或者價位嘅黑膠唱盤。咁佢哋嘅特色呢，就係佢唱盤入邊有內置嘅唱頭放大器嘅。咁因為我就將佢嘅唱頭呢，就係一個原裝 MM 頭換咗做嘅 MC 頭啦，就係華嗰個唱頭啦，就自己加個唱頭放大器。咁啊，今日就試呢個 Cambridge 啦，咁我就加咗呢個 Cambridge Audio 嘅唱頭放大器呢度啦。因為我哋要駁嘅線好簡單嘅啫，就係呢個 RCA 信號線啦，普通嗰啲啦。咁跟住咧，因為唱頭要接地嘅，咁我哋用條我而家用 Audio Quest 嘅銀地線啦。咁但係如果你簡單啲咧，用條剪少少喇叭線都可以做呢件事噶啦。呢個咧就係呢個信號線咧，就係嚟自唱盤嘅。咁啊，駁翻條地啦。咁跟住呢度咧就係 Line Output 啦。咁呢個 Line Output 咧就駁翻出去你個 Hi-Fi 度啦。咁我駁翻 Reference 系統啦。咁就係冰敏嘅前級。咁俾個電佢啦。接駁其實都唔係複雜啫，好簡單。咁如果你嗰個唱盤咧係 MM 頭咧，就唔好駁 MC 啦，駁翻 MM 嗰條關都係一樣咁接翻就 OK 噶啦。聽下佢嘅 headphone M 又點啊，係嘛？呢個渦輪仔咧淨係放嘅 headphone 嘅咋，個 Line Out 咧冇關事噶。JVC HA MX18 個聲都通透開揚嘅喎，啊 OK，渦輪咧推佢就要去到差唔多1點位。不過我想強調隻碟的確係細聲啊！我諗如果你買新嘅都黑膠電瓶大啲咧，就應該唔需要開到咁大。呢隻就難推啦啩 SE Master， 我幾相信應該有啲問。OK， 唔夠推，啲聲好奀啊！我諗佢設計都冇預你推呢一種咁嘅 headphone 啦，所以咧最啱推咧都係啲 on-ear、over ear 或者係一啲即係動圈嘅 IEM。中級嘅 headphone 咧應該啱 feel， 因為頭先好明顯係MX18 咧就個匹配上啱啲。好啦，咁啊講下個聲，咁啊聲其實好簡單嘅啫，因為佢同一般嘅唱頭放大器咧，佢冇咁多 setting 要校嘅，基本上咧就係適合絕大部分嘅 MM 同 MC 頭噶啦，除非你嘅 MC 頭係極度低輸出嘅啫，咁如果唔係咧就都啱使嘅，咁所以基本上放心啊，一般我哋叫做入門嘅唱盤咧，其實都可以喺完全唔需要撳任何嘅 setting 之下咧，都可以隨插即用。即插即播噶啦，一般特別係原裝買嗰啲入門唱盤內置嘅唱頭放大器咧，個背景其實都幾嘈，就有啲底噪。咁如果你隻碟本身又係唱得耐嘅話咧，咁啊真係直頭一開已經有陣好勁嘅底噪。但係佢呢個唱頭放大器咧，就以呢個價錢嚟講，佢都好神乎其技地做得比較靜啦。咁另外佢放大雖然唔係話真係好大，但係足夠嘅。嗰個動態都 OK。咁啊，成個聲音係幾舒服自然，正常，同埋係聽得翻晒好多 detail 嘅。咁我覺得以2000零蚊嘅唱頭放大器咧，係真係做得唔錯。我幾深信一般嚇，如果你買個唱盤翻嚟係嗰啲 all in one 嘅唱盤啊，1萬蚊之內嘅內置唱頭放大器嘅，如果你想 improve 你黑膠系統嘅聲音，唔要佢嘅內置唱頭放大器，咁呢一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嚟嘅，大家不妨可以考慮一下。咁當然你問我呢，淨係改一個唱頭放大器呢，已經有立竿見影嘅分別㗎啦，因為大多數呢啲 all-in-one 唱盤入邊嘅唱頭放大器都係好普通。咁如果再進一步呢 ，next step 你想換唱頭嘅話呢，你亦都可以將一般呢啲咁嘅唱頭入邊嘅 MM 唱頭換咗個 MC 頭，個聲音會更加之幼細嚇，個微動態會更加靚。個聲場亦都會靚咗。咁當然啦 ，MC 同 MM 有好多朋友都有唔同嘅睇法，有啲覺得聽歌仔 MM 會好味啲，咁我都認同嘅。如果你買唱頭放大器，你肯定係 MM 嘅話咧，咁基本上買嗰個 Solo 都已經夠㗎啦，咁真係非常之平啊！你如果唔知道自己會唔會升級唱頭嗰陣時會試 MC 唱頭嘅話咧，咁我都建議你就買 Dual， 因為點解？因為佢已經有 MM 同 MC， 佢有一個 flexibility 俾你，甚至乎型啲，你有兩個唱盤，咁一個咧就係 MC 頭，一個 MM 頭，咁佢咧可以咧個制度前面撳咧，佢係容許你有兩組 input，分別可以選擇去
撳個掣就聽 MC 唱頭嗰邊或者 MM 唱頭嗰邊嘅。OK， 好，今日同大家介紹 Cambridge Audio 最新推出嘅 Deal 呢個唱頭放大係 MM 同 MC 嘅唱頭放大啊，2400蚊嘅一個唱頭放大，介紹到呢一度為止啦。咁中意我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未訂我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咗之後記得撳住我 channel 嘅鐘仔，有新片出嘅時間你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下次再同大家介紹一啲真貼地音響。OK， 再見。